新年快樂啊！大家歡迎大家收睇我哋 OK 睇樓團。Nice。今日同大家睇一個叫提岸嘅屋苑。如果大家有換樓嘅需求，仲係3房，不如睇下呢個項目，睇下啱唔啱你哋。提岸前身又叫恒大君龍灣，提供1982個單位。喺2021年中入伙，分咗2期，包括4座大廈同低密度住宅。君龍灣又喺2024年頭改名做提岸，你再睇下啲牆身都 keep 得好靚仔㗎。咁最近提岸推出啲大單位3房，798尺大3房，尺價仲唔使8000，平均樓價講緊平過屯門嘅2手樓。論尺價性價比，如果本身中意大單位環境好嘅朋友，咁呢個樓盤就值得望下啦。600萬左右嘅3房新樓，依家屯門邊度仲有揾到呢？當年恒大3房都要1100、1200萬左右。本來佢係想將最靚嘅貨放到最後先賣嘅，但可惜經濟唔好，發展商經濟危機，所以依家啲3房先咁平，大家有機會買到平嘢。呢個尺數3房新樓都係講緊600左右呢個價錢，性價比真係好好，性價比係非常之高。唔講咁多，我哋依家上個單位睇下先。呢個係一個3房套連工人房嘅單位，實用面積798尺。咁個廚房就係依家大部分新樓都冇嘅緊廚。咁之前明火煮食，所有電器都係名牌嚟㗎，有 Miele 嘅抽煙機啦、蒸焗爐啦，同埋紅酒櫃。因為當年恒大始終都係第一個樓盤啦，佢所有用料都係最靚嘅。廚房上面做咗好多儲物櫃，空間都好夠用。咁個廚房都有一個露台㗎，個露台望出去都好靚，望到海景，視野都好廣闊，個景都好開揚。廚房對面就係工人房，就係入咗門口嘅左手邊，上面有個冷氣機嘅位置。依家睇下個廳啦，咁個廳呢其實都好闊落嘅，客廳飯廳絕對可以分明。正常呢，呢個位置呢就可以擺張飯台，一家人大小圍住食飯呢，擺7至8人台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呢就會放一部大電視，後面就係梳化嘅位置啦。個廳係非常之實用。好啦，我哋再睇埋露台先，可以望到個露台係全海景，下面有好多綠化，望住樂園啲屋仔，呢個景觀望到都想即刻搬入嚟住啊！咁呢個位置呢，就會有一個客廁啦。個鏡打開裏面呢，都仲係一個櫃嚟㗎。平時啲化妝啊、整髮型啊、其他雜物都可以擺喺裏面。咁下面就有個洗手盆啦。但佢廁所好易滑嘅，廁所用咗1次。個沖涼房仲有個企缸，乾濕分離做到，仲有埋浴室寶添。再望入去呢邊會有2間細房，2間細房嘅積都非常之實用，而且每間房嘅景觀都係望住海㗎。除咗單位個色調比較深少少之外，個實用率同埋個景觀真係冇得揀。
依家睇埋個主人房，我飲唔跑房先。其實發展商已經幫我哋做好咗個衣櫃㗎啦，個衣櫃嘅收空間都好深，而且個主人房放4尺5尺床基本上都冇咩問題，而且都係嗰句啦，出面嘅景觀真係冇得彈，因為本身提昂呢係已經入咗伙啦，開緊2樓，所以可以見到佢本身係有啲灰塵，但唔緊要，發展商會幫你執晒，收樓嗰日絕對係全新嘅。我哋再望埋主人房個套廁啦，而且呢，佢個主人房嘅套廁呢仲有個浴缸。可能好多人都問點解恒大破咗產仲要介紹呢個盤？其實最主要都係講緊佢哋嘅價錢，尺價講緊7000幾蚊尺。屯門就算大部分二手嘅舊樓都未必有呢個價錢，所以都想介紹翻呢個單位俾大家知。The next day，咁其實提案呢仲有啲屋仔嘅，今日同大家順便一齊睇埋。我哋睇下個廚房先。咁佢廚房呢係有窗嘅，個窗都係望返自己嘅內院。OK。講真，屋仔住起嚟真係冇得講。呢個廳大到啊，擺3、4張麻雀台都冇問題啊！我哋行前去望埋佢嘅花園。行撚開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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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其實呢邊有條樓梯咧，可以直接到樓下停車場嘅。咁我哋而家上2樓睇睇。右邊呢間房入邊呢就有個廁所。間房都超級無敵大㗎，個露台都係望返自己嘅內院。其實左右兩邊間隔都有少少唔同，景觀就望返自己屋仔。其實右邊就多咗間細房啫，個窗呢邊仲有個細嘅露台。咩啊？等等。
行埋上嚟個天台呢度，平時約返幾個朋友仔 BBQ 都好正㗎。咁我哋條片就到呢度差唔多完㗎啦。如果鍾意我哋 OK 睇樓團，記得關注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 俾個 like 同 share 我哋啦。咁其實樓下呢，就已經有個巴士站㗎啦，都有車返到我哋屯門市中心同埋西站呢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